迎收睇扯鈴教學第2集。今集咧會有大家3個招式，分別係上棍、拋鈴同埋金蟬脫殼收鈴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去上棍嘅招式。咁講一講我哋上棍點樣做先。我哋分3個步驟。第一步，我哋左手高，右手低嘅。第二步，我哋右手完全打橫同軸心成一直線嘅呢支棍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下一步就係咧，右手大力向上拋高，然後咧卸力接住個扯鈴。最後一步咯，左手拉直條繩，等佢自然落翻嚟，就完成我哋上棍嘅動作啦。咁如果大家上棍都做到咧，我哋都有啲延伸招式咧，俾大家可以自己嘗試嘅，包括例如左右對拋啦，喺同一個方向上棍，甚至喺頭頂上面打。好，咁我哋第2招會學嘅招式咧就係拋鈴，即係呢個動作。咁我哋拆解成2個步驟，第一係拋，第2係接。咁你拋嘅時候咧非常之簡單，我哋唔係就咁掉上去喎，我哋係左右手2支棍一齊拉直條繩，俾少少力拉直佢，睇住咯喎，1、2、3拉直，接翻。好啦，第2步接咯喎，接嘅動作更加簡單，我哋接嘅時候咧一樣，條繩咧要拉直，唔可以放遠條繩嘅。第2個重點就係咧，我哋右手高，左手低，斜嘅卸力去接翻。好，大家睇一次咯喎，拋高，右手高，左手低，卸力接翻。咁我哋扯鈴學嘅最後一個招式就叫做金蟬脫殼。咁咧呢招咧非常之簡單嘅，冇咩技巧嘅，大家只要記住個步驟咧就會做到噶咯喎。好，講一講啦。第一步，我哋個人行去個扯鈴嘅右手邊，對住個扯鈴。然後2支棍打平嘅，右手喺後邊，左手喺前面。第2步，我哋右手咧，我哋記一個口號，叫做1正2反。咩嚟嘅咧？正，我哋右手啦，正就即係去前面啦，右手向前面兜一個圈。好咯，反咯，反即係向後面啊嘛。咁我哋一樣用右手控制。咁我哋要向到後邊，首先咧，我哋兜過支棍去前面先，跟住向後面2圈2反，1、2。最後我哋2支棍搭埋一齊，棍頭指住扯鈴軸心掹出嚟，就完成我哋金蟬脫殼嘅動作啦。我哋嘅扯鈴教學咧就去到呢度結束啦。我哋亦都唔排除會出第3集嘅扯鈴教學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記得密切留意我哋嘅 channel 啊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嘅18區私人班咧，亦都推行緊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報名咧，記得留意下面嘅連結，喺我哋嘅網站上面進行報名。咁最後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之後見，多謝大家。